第一個咧，最好就係咩字啦？孫子、廢孫子或者呢啲都得，即係話係，即係話你咁樣索完咧，你仲可以再索下佢嘅。好多時候佢筆土仲有另一個咧，你又揾張宣紙，揾張細細啲宣紙試一下，會唔會化啊？或者會咩？或者麥多就會化，因為你小字唔同啊嘛，一化一嚿咁你就寫唔到㗎啦呢個字。你如果寫大啲就冇所謂啦，係咪啦？就咁樣咯。呢個就必備一張索物嗰啲紙嘅，一般嚟講就係佢係咁樣寫個燈字啊。呢三橫就當個咩咧？就當個斗啦。咁佢咧就係佢係呢種寫法。咁我哋以前咧就係話仲有一種寫法咧就係咁樣樣嘅。兩種寫法都得，但係咧就係因為好多人可能未聽過呢個，未上過呢堂課。呢一種呢一個，再加上呢一個，呢個祭啦，大祭嘅祭係嘛？國際嘅祭咪呢個啊？呢個咧就係燈字啊，嗰啲係呢個咯，對唔對？燈字係呢個咯。呢兩種唔同嘅，但係咧呢兩種咧多數嚟講咧，呢一種咧就用呢一種。呢一種咧就用邊種？就係用呢種啦。似嘅喎，嗱，呢個同呢個係咪好似啊？呢兩個係非常似嘅。呢兩個係非常似嘅，對唔對？佢右邊都係咁樣撩一撩㗎啦。咁雖然係唔係多數情況下用同埋專用唔同，唔係話依個專用依個唔用得依個，或者講依個只能夠用依個，唔能夠用依個，唔係，即係好似佢文徵明寫，佢個燈就係用咗依個咯，都可以咁寫嘅，但係佢個燈咧就好似寫得好得意咁樣樣，應該咧就係好似我咁樣呢種就比較常見啊，好似佢而家寫到好似個風字嘅右手邊嗰種兜法佢，你得，好似咁樣好似兜法，實際上應該呢種兜法比較多嘅，呢種兜法比較多，即係我或者係啦，就呢種兜法比較多嘅，就唔兜過去，亦即係話呢一筆喺下邊兜，唔係兜上去兜，佢而家咧就呢個兜咧就係兜上去兜啦。你明唔明我講乜嘢意思先？佢呢度咧就係佢而家咧就咁樣兜上去兜，咪有啲似風字嘅兜法咯，係咪？咁實際上咧，多數係呢種兜法，好少呢種兜法，所以呢種兜法唔使學佢，唔好學佢呢種兜法，就學呢種兜法，學呢種兜法，學呢種兜法嘅時候，或者講。我就係燈字，我就係用呢種，因為實際上用呢種比較多。燈字呢種寫法，即係呢種寫法係用呢種比較多。我哋可以用呢種寫法咯。個祭嘅祭咧就用呢種寫法比較多。我哋可以用呢種。咁所以呢種咧，我反而覺得你哋可以記一記咯。可以記一記佢呢一個。先入為主嘛。比較好啲嘅為主咯，係咪？